覺得自己你最叻係邊科啊？化學。咁你平時啊考化學考幾分600分左右咯。滿分幾分啊？90分。咁語文咧？唔知啊，冇睇過。咁平時咧？冇睇啊，就係。平時都冇睇嘅。冇睇啊。即係你唔理成績嘅？唔係啊，冇睇到啫嘛。點會冇睇到咧？咁數學咧？都冇睇。都冇睇。咁你平時睇啲咩？睇超人迪迦。唔緊要，你大膽啲講，你知道表哥又唔介意你成績高低嘅。咁即係你覺得你自己考化學係最叻嘅。啊。咁第二咧？到七七八八啦。咩叫七七八八加埋七七八八？即係你第二科叻，你第二科叻嘅都唔知道。咁你全班化學最勁嗰個考幾分？都唔知道。咁你全班總成績排喺班入邊第幾？冇。都唔知道，即係成個學期都唔知嘅。期中考就知啦。期中考係幾多？排第幾？排第幾冇睇分就知。咁咩分啊？講俾表哥聽下。喂，諗咁耐，啲分數要作出嚟啊？唔記得啦。冇得唔記得嘅。都係40-50分左右。咩40-50分？邊一科？每一科？係啊，每一科都係啊。係咪咁平均啊你？每一科都40-50分，咁總共有幾科啊？7科。7科總分係幾分啊81啊。810分。啊。如果按你40-50分，我當你全部50分，7科夾埋350，你咁樣要坐監嘅喎呢啲分數。你呢啲分數係諗住考去邊座監獄？咁你覺得自己盡咗力未？你同表哥講唔緊要，你大膽啲講。你知表哥又唔話你嘅，又唔鬧你嘅。我啲咁開心嘅事，我一定要俾幾廿萬人知啊嘛嚇！你考幾多分唔緊要，而家最大嘅問題，而家對於我嚟講最大嘅問題，你係連勇於去表達同埋勇於去講出嚟嘅勇氣都冇，咁就好大問題啦。咁你覺得你嘅心思放咗喺邊度？反正唔係學就啱啦。即係唔係放喺學習咁，即係打機啦。你打機好叻咩？你話俾我聽。一般般啦。咁啊，打機又一般，學習又差。咁你話俾表哥聽，你有咩嘢叻嘅？頂頸，頂阿媽頸，激阿媽。你覺得自己最叻係咩嘢？俾表哥打機啦。即係你覺得自己最叻已經係打機嘅。啊。但係打機係一般。咁你哋幾時出成績啊？下個星期。咁你下個星期幾多俾成績俾表哥睇？知唔知道啊？啊。